阿咩啊？你做埋啲基本嘢就得㗎啦。橫掂你第一日翻工都學唔晒咁多嘢㗎啦。係喎，你啲廣東話都講得幾好喎。哦，係啊，我喺香港大㗎。其實你本地人根本就好難想像到我哋啲南亞裔人去揾工係有幾咁困難。今日公司咧將啲賣剩咗嘅三文治俾咗我。哇，咁好嘅，等我一陣擺好佢留翻聽日食先。拎啲嘢翻嚟啊！一陣又俾人話你偷嘢啊！我又唔係偷，仲有個同事俾我嘅，佢哋就可以攞，我哋咧係唔攞得㗎。我喺地盤辛辛苦苦捱咗3年，日曬雨淋，最辛苦、最污糟邋遢嘅都係由我去做，仲要俾人不公平咁樣對待。翻咗咁耐工啊，一毫子都冇交過俾我。我都係人嚟㗎，都係為咗生活啫。同佢哋有啲咩唔同啊？喺印尼，男人先揾到錢，女人就要嚟香港打工，有屋企人。我後生一陣，如果嚟咗香港做嘢，揾到嘅錢就嚟養細佬妹。你知唔知啊？我個朋友咧，佢太太要佢瞓雜物房啊，唔知幾慘啊！返巴基斯坦，媽咪啊，我得20歲，今年先讀 Year 2，嫁人會唔會太早啊？我連對方係邊個都唔知，我點嫁俾佢啊？你搞埋晒啲咩演戲啊、拍片啊，有咩用？女仔人家就應該好好地嫁人、結婚、生仔。翻到去你咪知咯，一開頭識好正常啫。但係冇但係，翻去結個婚啫嘛，好難咩？我仔病咗入醫院啊，我唔夠錢，可唔可以借錢俾我啊 ？City 啊，冷靜啲，我哋坐低慢慢講。我唔知點算啊！我爹個仔佢有咁細，我唔想佢有事啊！喺巴基斯坦呢啲嘢係好常見嘅咋，根本就冇人會覺得有問題嘅。至少我屋企人同佢屋企人唔會有任何嘅反對咯。唔記得講，加咗租6400。6400？其他租戶都交到，點解你交唔到啊？嗱，你交唔到咧，就要搬噶啦。老實講啊，我都收過其他住戶投訴你哋啊，話你哋間屋有味啊，仲有啊，怕你哋偷嘢，連 lift 都唔夠膽同你哋一齊搭。點會啊？我周不時都有同啲隔離鄰舍打招呼嘅喎，佢哋仲教我邊度買平嘢添。一個人孤零零嚟到香港打工，打咁多年，而家人又老，啲錢又俾老公呃咗，我可以點做啊？邊個可以幫我啊？我哋究竟點樣先可以真正咁幫助到佢？天父，你掌管所有，求你將佢哋帶到嚟你嘅跟前，你親自嘅去幫助佢哋，使佢哋喺呢個陌生嘅異鄉經歷你嘅大愛。邊個話可以幫到我？我仲可以點做啊？我好孤單，救下我啦！請你看顧我。我向你求幫助，求下你幫我。